利東街轉個彎，一間好正嘅拉麵。我呢一碗咧係中式白雞鹽拉麵。未撈埋之前咧，我哋試一試個湯嘅味道先，好濃雞味，但係咧就唔係話好死鹹嗰種鹽味咯，都幾辣，有芝麻香，有麻油香。佢紫菜咧唔係一塊塊，係咁樣上。好好味啊！呢度可以 encore。你會見到呢一個白雞咧，佢都有雞皮嘅，質感實，唔係好嫩嗰種。即係個筍啊，冇乜筍味，合格。因為呢個濃咗好多，你睇個質地都有厚身啲。我嘅湯味係咁，同港式牛筋蛋嗰隻牛筋係冇乜分別，但係好腍嘅炆得。呢度咧係俾一隻揀你嘅，唔係俾半隻嘅，好闊佬啊呢度。呢個咧壓力唔好就可以 pass 啦。